你今日喺我爸墳前，有咩講清楚佢？宋家耀，你癲夠未啊？你唔使知攞我啲錢。死嘢仔！細佬啊，你做乜打家明啊？佢都係阿爸個仔嚟噶，我哋係三兄弟嚟噶。受傷？唔係啊，我哋都係三兄弟嚟噶。宋家祥、宋家耀、宋家明，大家都係姓宋噶。你個個都係姓宋啊！你個個都姓宋啊，但我唔係啊！你知唔知啊？你一個樣就衰啊！你一個樣衰，你一個樣衰。你點啊？家耀，你認阿媽嚇？家耀，阿媽同你返屋企啊！家耀啊！冇理由。點會咁呢？我真係諗極都唔明。爹哋啊，你做咩飲酒啊？你心臟唔好，唔飲得㗎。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宋於飛而家仲踢咗我出局添。我呢一子究竟錯喺邊度？其實我哋一早就唔應該理宋家嘅事㗎啦。算啦，好唔好啊？師傅。我可唔可以問你一樣嘢啊？其實今次呢單 case 係已經 compromise 㗎啦，宋太嘅立場亦都好明確。我係唔明白點解師傅突然之間 override 唔照佢意思去做嘅？你嘅意思係話我冇做過功夫，所以我行錯咗呢一步係咪？我唔係咁嘅意思。其實我去揾過宋全富嘅私家醫生㗎。佢話俾我聽，宋家耀同埋程家明都係由佢接生嘅，而且係宋全富的而且確走去問過佢點樣先至可以證明嗰個仔係自己親生嘅。所以你認為程家明就唔係宋全富親生嘅？係又點？唔係又點？而家有分別啦。其實爹哋啊，事到如今，不如你趁呢個機會好好休息下啦，唔好再諗呢件事啦。爹哋如果肯早啲聽你説話，唔理宋家嘅事，咁今日嘅事就唔會發生。可能爹哋真係老。爹哋啊，得啦，爹哋冇事嘅，你翻出去先。
其實爹哋喺我心目中一直都係好叻㗎，佢好似永遠都唔會輸咁㗎。點都估唔到，佢今次竟然可以輸得咁徹底。其實我心入邊仲有少少同情佢。點解咁講啊？因為呢間律師樓一路都係爹哋一手創辦，宋家又係我哋律師樓最大嘅 client， 所以爹哋一路都係好 proud of 呢樣嘢，覺得係佢嘅成就。甚至乎佢係唔捨得放手，用盡方法希望可以控制晒宋家嘅一切。點知佢真係估唔到喺宋全富過身嘅時候，份遺囑嘅執行權俾咗盧森堡，而唔係爹哋。唉，我知呢件事佢係好嬲好嬲，同埋佢係覺得落唔到台啊，所以佢一直都耿耿於懷，用盡方法千方百計都想攞翻佢覺得係屬於佢嘅嘢咯。點知宋太一句説話，師傅就咩都冇晒。唉，爹哋呢啲咪叫做機關算盡，到頭嚟一無所有咯。其實師傅咁樣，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都係嘅。你翻上休息下，我走先啦。有咩事 call 我。拜拜。爹哋，你咁夜去邊度啊？冇，我出去散下步啫。哦。聽電話啦，唔該你聽電話。都係仲未有人聽啊？未啊，打成晚冇人聽，會唔會有意外㗎？放心啦，阿明唔會有事嘅。但係宋家耀個衰人乜嘢都做得出㗎。阿明同佢成晚又唔知去咗邊，點叫佢唔擔心啫？咁會唔會有咩意外啊？會唔會有事啊？唔好聽 Nana 講，亂咁諗嘢啦。阿明咁大個人，識照顧自己㗎啦。可能佢唔小心撳熄架機，咪聽唔到咯。聽唔聽到啊？喂，阿明啊，阿明啊，阿媽啊，阿媽，你而家喺邊啊？我琴日打咗成晚電話，點解你唔接啊？我同宋家耀一齊，佢車咗我阿爸個墳頭嗰度啊！阿明，你咩事？發生咩事啊？阿 Sir 啊，就係嗰邊啊，有人死咗啊！得閒唔得閒？咪喐！伙計，冇呼吸冇脈搏啊！嗱，我而家懷疑你殺咗人，而家要拉你。咩殺咗人啊？你要權保持緘默。爹哋，爹哋起咗身未啊？
咪翻咗嚟啊？爹哋，咩事啊？喂，爹哋，你應下我啊！爹哋，開門啊！爹哋，爹哋，爹哋。嚇咩事啊？爹哋啊，你去咗邊啊？你而家先翻嘅？琴晚落好大雨啊，我好擔心你，知唔知啊？好唔好？一班舊同學約咗我去大霧山嗰度睇日出，點知去到突然間落大雨，乜都睇唔到。你走去睇日出？係啊，我都幾廿年冇睇啦。不過我班舊同學咧，周不時都去。哦，咁你休息一陣啦。嗯。喂？咩啊？Gilbert 俾人殺死咗？好，我即刻嚟。咩話，爹哋 ？Gilbert？係啊，佢俾人殺死咗啊！警方仲當場拉咗程家明，話懷疑佢就係兇手啊！阿 Sir，我睇程家明，你發生咩事？點解拉佢嚟呢度啊？你係程家明嘅媽咪？係啊，我係重案組高級督察鄭嘉誠。而家我哋警方懷疑你個仔程家明涉嫌殺害一名中國籍男子宋家耀，而家扣留佢進行調查。冇可能㗎！阿明佢絕對唔會做啲咁嘅事㗎。阿 Sir，你哋會唔會搞錯啲咩嘢啊？我哋警方今朝接到一名晨運客報警，話發現有人死咗。兩名軍裝到場嘅時候，已經發現宋家耀俾人殺害，而程家明係俾兩名軍裝當場拘捕，絕對唔會搞錯。點算啊？冇理由唔使緊㗎。張，唔使緊張。阿明佢尋晚只不過想着宋家耀架車，話有啲嘢想傾，佢絕對唔會殺咗宋家耀㗎喎。係啊，冇可能啊！件事嘅真相係點咧？我哋警方一定會查清楚。不過今次通知你哋嚟，係希望你哋可以同警方合作，返警署攞份口供。咁，但係可唔可以俾我見下我個仔先啦？好對唔住，程家明而家正在接受警方嘅調查，所以你哋係唔可以見佢。咁唔得啊！卿姐，葉律師，阿明嘅事我知道晒，阿明靠晒你㗎啦。景 Sir，係你。Wilson，好耐冇見。哦，原來你係程家明嘅代表律師。係啊，我可唔可以見一見程家明？好啊，你跟我嚟，唔該。律師，放心，交俾你。放心，有我喺度。程家明，你而家嘅代表律師已經喺現場，我而家正式同你攞一份口供。阿明，你唔使緊張，將尋晚發生嘅事從頭到尾清清楚楚講一次。喺3月12號嘅夜晚，你係咪同宋家耀一齊？係，我當時送我女朋友翻屋企，咁宋家耀就去到我女朋友屋企樓下。咁跟住點？我同宋家耀嘈咗2句，我就上咗佢嘅車，去咗宋全富嘅墳前。咁當時我哋嘈得好犀利啊！我見到佢好嬲，佢仲隨手拎起把鐵鏟就打我啦。咁佢有冇打中你啊？有啊，佢打中我隻手啊！咁跟住你點做啊？咁迫於無奈，我唯有反抗啦。我想搶走把鐵鏟啊嘛。咁我哋爭執起上嚟，咁宋家耀就被打中個頭啦。咁你即係承認殺死宋家耀啦？我冇啊，係宋家耀想打我。咁我哋爭執當中，佢先唔小心俾打中個頭嘅啫嘛。我冇成日手殺到佢啊！你冷靜啲，你激動冇用嘅。咁後來發生咩事？我唔想件事越鬧越大。咁我見到佢冇事，我咪轉身走咯。你走嘅時候，宋家耀係冇事嘅。我肯定冇事㗎，佢仲好清醒嘅。佢仲趁我走嘅時候拎一把鐵鏟又再打我啦。你個頭就係俾宋家耀打傷嘅。係啊，我俾佢打中個頭之後，我好暈啊！我跌咗喺地上，佢再用把鐵鏟不停打我個身。咁之後，佢呢把鐵鏟想一手殺死我，佢想殺死我。咁之後，點知佢都殺我嘅時候，冷靜啲，冷靜啲。點知咩啊？突然間有個人撲出嚟推開宋家耀啊！
你係話現場仲有一個第三者？係啊，你見唔見到嗰個人係邊個？我真係睇得唔清楚啊！我之後已經暈咗啦。當我醒翻嘅時候，我先發覺宋家耀已經死咗喺隔離。家耀啊，仔啊！宋太，人死不能復生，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同阿嬌拔還翻個公道。宋太，你係咪確認呢個就係你個仔宋家耀？宋太，我好明白你而家嘅心情。第二個方面嘅話，我希望你盡快嚟警署攞份口供協助調查。我係宋太嘅代表律師，我想同宋太傾兩句。你要記住，而家我哋係坐埋一條船，你所有嘅嘢都係由我嚟擔帶。總之，越快錄口供，呢件事就會越快完結。到時程家明就會同你個仔嬌拔展屍底。阿明頭部上有啲輕傷，不過情況總算穩定，應該冇乜事。佩臣，無論點你都幫阿明啊！阿明係我徒弟，我一定唔會俾佢有事。我要見阿明，我要見阿明，兄姐你唔好咁啦，見阿明啊！阿明喺羈留病房，我哋唔可以入去嘅。俾我見下我仔得唔得？我想見下我個仔得唔得啊？鄭 Sir， 法律不講人情，就當我欠你一次，買個人情俾我，等程家明見下佢媽咪。話晒你以前幫過我今次點會話唔得啊？不過冇咁耐。唔該晒你。得啦，快啲，唔該。明，你點啊？咪好痛啊！唔痛啊，媽，我冇事啊。阿明你唔可以有事㗎。你哋放心啦，我乜嘢都冇做過，我對得住天地良心㗎。同埋有師傅幫手，我一定冇事㗎。總之而家你咩都唔好諗，好好地唞下，其他事等 Wilson 嚟處理得㗎。咁即係話，宋家耀同埋程家明喺宋全富嘅墳前嘅時候，你唔喺現場。尋晚成晚我同爹哋都喺兄姐屋企，我哋打咗成晚嘅電話都揾唔到家明，直到天光，我哋終於揾到佢，先知道原來佢出咗事。好，唔該晒你。鄭 Sir， 家明真係冇殺過宋家耀㗎，佢係冤枉㗎。小道你冷靜啲，你出邊等一等我，我有啲嘢同鄭 Sir 傾。鄭 Sir， 我想保釋程家明出去。件案非常複雜，我真係好難應承你。而家喺兇器上邊，除咗宋家耀血跡之外，仲有程家明嘅手指毛。喺表面證供嚟睇，程家明的確係嫌疑最大。但係根據程家明嘅口供，現場除咗佢同宋家耀之外，仲有一個第三者㗎嘛。所謂嘅第三者，一直都係程家明嘅口供。況且我哋喺案發現場一直都揾唔到呢個第三者嘅痕跡。
可能案發之後現場落一場雨，好多證據被沖走咗咧。可惜而家種種嘅證供都對程家明非常不利，我哋要繼續拘留程家明。至於起唔起訴佢，就要等律政司嗰邊決定。宋太呢邊啊？宋太，嘉耀死我都好難過，真係唔關我哋家明事㗎。到底我家耀有咩對你哋唔住啊？點解你哋三番四次要針對佢，係都要害佢嘅？我哋冇，你冇，你搶我老公，而家累我冇埋個仔啊！係你呢個賤人啊！係你哋害死家耀嘅，我一定唔會放過你哋嘅。你睇住你啊！你睇住你，宋太，我唔會放過你㗎。請你跟我哋去錄口供。你冇嘢啊嘛？今日點啊？暫時嘅情況對阿明好不利。琴晚家耀仲好地地嘅，跟住佢就出咗去咯。點知佢出咗去之後，永遠都唔翻嚟。係咁，宋太，你知唔知你個仔宋家耀有冇得罪過啲咩人，或者同啲咩人有過節呢？冇啊！我個仔好乖嘅，佢從來都唔會同人撒氣嘅，佢冇仇家㗎，佢冇㗎。咁案發當晚，你有冇同宋家耀有過聯絡？冇。阿 Sir 啊，你問咁多嘢做咩啫？你而家應該去查下邊個係殺人兇手啊嘛？係程家明害我個仔嘅，點解你唔去查下佢啊？頭先你嘅表現非常之好，總之你而家咩都唔使做，淨係聽我嘅説話去做就得啦。到時咧，我會再向警方施壓。宋太，爹哋，你哋嚟呢度做咩？我哋想了解 Gilbert 嘅事。我哋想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嘅。呢件事我會自己 in charge，你哋去做你哋嘅嘢。宋太，嚟飲啲咖啡先啦，你會舒服啲。Thank you。呢個世事真係難料嗬。之前爹哋同宋太反晒面噶嘛，你突然間又會因為 Gilbert 嘅死，俾阿爹哋 override 喺宋太之上，控制住大局，即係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大起大落。我其實都好唔明嘅，師傅一向咁精明，佢咁識得奉承宋太，但係今次佢逆宋太意思，同佢反面。你意思係？唔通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師傅就算要挑戰佢自己喺宋太心目中嘅地位，佢都喺有把握情況之下，佢先至會咁做噶嘛。但係今次師傅佢好似盲咗咁，最終搞到自己咩都冇晒添。其實都係㗎，諗下之前宋家發生咁多事，譬如 Gilbert 強姦單 case 啦，宋太都係由細爹哋話點樣做就點做㗎。啊，甚至乎宋家遺產嘅 case 都係宋太係順勢爹哋嘅，佢哋兩個之間好有默契㗎嘛。但點解偏偏喺呢個時候，爹哋話要駕馭晒一切嘅呢？其實今次呢單官司，師傅嘅勝算係好高嘅，我都唔明白點解宋太突然間要停止佢，我真係拗晒頭。唔通真係因為宋太話要顧全晒宋家嘅面子，先至唔將呢場官司打落去？唔似喎。 Anyway，點都好啦，你爹哋講過，
我哋唔可以再 involve 㗎。我總係覺得你師傅嘅性格唔似會係咁簡單。做咩啊？我煮嘅牛扒唔好食啊？唔係，我擔心緊阿明。我明白你而家嘅心情，我亦都知道到呢個 moment 為止，你都係企喺明嗰邊，相信佢係冇罪。不過從表面嘅證供嚟睇，對嘉明真係好不利，佢入罪嘅機會真係好大。表面證供，每次我接手嘅 case， 表面證供對我當事人都好不利，但到最後，事實嘅真相都話俾我知，之前大家諗嘅嘢都係錯。但係判案一定要考慮法律嘅觀點，而法律嘅觀點係建基於證據。OK。如果你係明呢單 case 嘅法官，你會點判？我唔會答啲咁假設性嘅問題。咁究竟法律嘅觀點重要啊，定係事實嘅真相重要 ？OK。如果我作為一個煮飯婆嘅話，我要做嘅嘢就係煮好呢一塊牛扒，希望你食得開心，唔需要理會咩法律觀點。但係如果我作為法官，我必須考慮法律嘅觀點同埋證據去作為判決。Right？ 我知有陣時法律同人情好難拎埋一齊講。如果你只係一個煮飯婆，咁幾好。我今日同阿明落口供嗰陣，我好肯定佢根本就冇殺宋家耀。唔使再講啊！我相信你嘅説話，因為我都覺得程家明唔似係殺死 Gilbert 嘅兇手。其實你覺唔覺得成件事好多奇怪嘅地方？唔單止呢單 case 啊，甚至之前都係啊。你係知宋家遺產單 case？ 坦白講，其實由沈奕和提出驗 DNA 嗰陣，我已經開始懷疑。你試諗下，成件事根本就 settle 晒，兄姐都答應唔會要宋全富嘅遺產，連宋太都話 OK 㗎。咁點解沈奕和仲要喺庭上面提出反駁，懷疑阿明唔係宋全富親生仔？師傅親口同我講過，話佢揾過當年幫我程家明同宋家耀接生嘅黎醫生，而且宋全富仲問過黎醫生，問點樣先可以證明個仔係咪自己親生嘅？即係連宋全富都懷疑過阿明唔係自己親生仔，所以沈奕和就提出驗 DNA。師傅一直對呢件事都死心不息。但我覺得兄姐唔會講大話。既然係咁，點解宋全富當年揾阿黎醫生要問關於親子鑑定嘅事？沈奕和同宋家耀一直好似夾埋想整死阿明同英姐，但係宋家耀突然之間又改變主意，想用10億洗走阿明同英姐。但可惜啊，Gilbert已經死咗啦，而最重要嘅就係程家明係擺脫唔到殺人嘅嫌疑啊嘛。咁又未必。根據阿明嘅口供，喺案發現場曾經出現過一個第三者。如果揾到呢個人，就好有機會揾到真正殺宋家耀嘅兇手。雨飛，你冇事啊嘛？冇事，不過覺得好頭痛。
我收到個好消息，警方通知我，律政司已經正式起訴程家明，告佢謀殺。你放心啦，一切我都安排好晒㗎啦，唔會再有咩差池。係啦，家祥而家點？哎呀，傻仔嚟嘅，你咁會焗親自己㗎。家祥，肚唔肚餓啊？食唔食嘢？唔好咁啦，家祥，我係阿媽嚟啊！你唔使驚啊，家祥，家祥啊，對唔住啊，家祥係阿媽，仔啊仔，你發惡夢㗎咋，冇事啦而家，嚟啦嚇，冇事㗎啦，我夢醒咗啦，冇事啊仔。喂。唔該，宋家祥喺度嘛？我係佢媽媽，你邊位揾佢啊？我係善明社嘅葉雅麗，請問佢點解一直都冇翻嚟嘅？佢咪病咗啊？我唔係，家祥冇乜嘢，不過近排我哋屋企有啲事，所以佢暫時唔會去你哋嗰度啦。明，師傅最近點啊？葉律師最近因為忙緊你嘅嘢，所以今日嚟唔到。係咪有咩消息啊？其實律政司已經落咗案會起訴你。所有證供對我都好不利，我一早預咗㗎啦。阿仔啊，阿媽信你冇做過，你唔會有事㗎。我都係律師嚟㗎，我有冇事點會唔知啊？都係媽唔好，係阿媽害咗你。邊度關你事啫，阿媽？一日都係講宋家耀生就害人，死都要累埋街坊。算啦，事實上我真係曾經喐手打宋家耀，甚至佢係咪我殺嘅我都唔知啊！一定唔會㗎，我哋個個都相信你，你都唔相信自己。余律師佢而家為咗幫你日忙夜忙，連覺都冇得好瞓啊！所以你一定要相信佢，一定唔可以放棄自己㗎。鄭 Sir， 宋家耀單 case 點解咁快起訴程家明？係咪宋家嗰邊俾咗壓力你哋 ？Wilson， 宋家而家死咗個仔咁大件事，你話冇壓力就假嘅。不過而家種種證據都指向程家明，其實律政嗰邊夠晒料落叉住。但係程家明咪提過，佢同宋家耀糾纏嗰陣時，有個第三者出現嘅，你哋查到啲咩？成單案我反覆咁睇過，呢一點確實係我對呢單案仲有懷疑嘅地方。不過除咗程家明嘅證供之外，真係揾唔到有咩線索同呢個第三者有關。呢單案過幾日就開審，如果呢兩日都揾唔到料交俾檢控嗰邊，我真係驚趕唔切。唉，其實自己有先講，時間真係有限。況且案發嗰晚又曾經落過雨，就算有證據都沖走晒。不過你放心，我同班伙計會繼續努力揾料嘅。你哋其實仲有冇揾到啲乜嘢？就算係幾細微嘅，我都想知。暫時真係冇咩同呢單案有關嘅線索。就算係你哋覺得冇關嘅，都講俾我知。唔該你。啊！我哋喺宋家耀嘅車尾箱入邊揾到2條字條。呢啲紙條好似係用嚟接幸運星嗰啲咁。不過宋家耀又唔似係接呢啲嘢嘅人。我都係咁諗。而且喺案發當晚咁多人坐過佢架車，就算真係有人留低嘅，都唔知係邊個，未必同呢單案有關。OK， 咁依間見啦。Wilson call 我，佢想傾下單 case 嗰啲嘢，
我嘅 call 我咁急，你叫埋佢過嚟啦。OK，過幾日就你開審啦，佢可能唔緊張嘅。而家宋家嗰邊記得檢控嗰邊撳緊，為要攞多啲資料嚟告個家明。宋家即係家祥屋企？係啊，佢哋屋企最近出咗啲事啊，佢嘅細佬家耀啱啱過咗身。原來咁大件事啊！我呢排掛住搞個義工活動，得唔得閒睇新聞添？唔怪得知家祥呢一排都冇參加我哋嘅活動啦，呢排仲熄埋電話添。都難怪嘅，家祥一路都好錫佢細佬家耀，我諗佢有一段時間都接受唔到。啊係啊，我今日咧準備咗啲禮物送俾你哋。呢一啲幸運星係我哋啲學員接嚟送俾善長仁翁嘅。原本家祥諗住親手接俾你哋，不過佢而家屋企有事完成唔到，咁我送住其他學員接嗰啲俾你哋先啦。每一粒幸運星都代表一份祝福，希望呢一份禮物真係可以帶到幸運俾你哋，啲唔開心嘅事可以盡快解決啦。多謝。Thank you, Ellie。好啦，時間都差唔多，我仲有學員陣間上嚟學整曲奇，咁我就先啦。OK，拜拜。一粒星就代表一個祝福。如果呢個世界所有嘢都可以咁單純，咁就好啦。Hello, Wilson。Ellie 啊？我啱啱走咗。點啊？阿鄭 Sir 嗰度有冇消息？仲未有咩線索？係關於在場嗰第三者，淨喺宋家耀車尾揾到2條接幸運星嘅紙條，但係唔知有冇關係。幸運星？你唔係講緊呢啲啊嘛？同頭先喺井 Sir 嗰度見到嗰啲一樣，幸運星點嚟嘅 Ellie 啱啱送俾我哋㗎，話係市面寫嘅紀念品喎。Ellie 仲講過話家祥諗住接呢啲幸運星送俾我哋嘅。你係咪有份名叫俾我簽啊？唔該。單案聽日就開審啦。而家法庭所有嘅證據都指向程家明係謀殺。Wilson U 嗰邊咧，我哋都打聽得好清楚，佢冇任何嘅線索或者任何證據可以令到呢單案產生變化。你放心。單官司日日未了結，我都唔可以放心得落咯。呢排瞓得唔安樂，瞓得唔好啊！一合着眼又會即刻扎醒。我明嘅。呢單案開審咗之後，我諗唔使打幾多堂，程家明就會被入罪。你頂多一陣。件事越快完越好。咦，沈小姐 Hello, Margaret。太太佢唔喺度喎。哦，係啊，唔緊要啦，我喺度等到佢翻嚟啊。咁你請坐啊，我斟杯茶俾你飲啊。哦，好啊。誒 ，Margaret，嚇，我都係好掛住你啲即磨咖啡，可唔可以整杯俾我飲啊？我煲俾你啊。你幾好。家祥，
點解你喺度嘅？宋太，冇啊，我冇好耐冇見到家祥，想嚟探下佢啫嘛。家祥唔喺屋企喎。哦，咁佢幾時翻嚟啊？落去先講。行啦。姐 Sir，呢兩粒幸運星就係我喺宋家祥間房度揾到嘅。據我所知，佢接呢啲星星係為咗善明社嘅善長人翁，想送俾佢哋。你哋係懷疑喺案發當晚佢曾經坐過宋家耀架車？有咁嘅可能，所以我哋想對比一下喺宋家耀車尾箱揾到嘅字條。真係一樣喎。不過就算係一樣，佢係宋家耀嘅哥哥，坐佢架車一啲都唔出奇啊！我問過善明社嘅負責人，呢啲字條係案發當日下晝先派俾啲學員嘅，家祥唔會之前留低嘅。同埋個負責人話，案發之後佢再都揾唔到宋家祥。照理發生咁大件事，家祥應該喺屋企休息啦。但我頭先上去屋企嘅時候，亦都見唔到佢。我諗我哋應該夠晒料，可以傳咗一個咁重要嘅證人。到時案發現場第三者係邊個？謀殺案嘅真相係點？應該要有曙光。殘缺的一地雜物，代表一對愛人，前程已自照片撕開了兩份。來吧，趁亂想時，投進垃圾箱，除了腐敗氣氛。同當晚信念拋開得勇敢，拿手機清洗過去的興奮，無人留得低你。我怎麼要自誇？好燒毀一件襯衫，一盞吊燈，我肢解一份破書，一對木凳，我清空一部電腦，一張唱片，還剩20萬樣。